呢間呢就係日本好出名嘅松屋啦，你見唔見到？咁其實呢，佢哋啲價錢呢好平喎，我帶你睇下。OK，見唔見到啊？600幾啊，500 yen 啊，290啊，或者呢個係咪啊？650。咁呢，我諗住入去試下食平有日本，我哋梗係食呢啲啦，幾廿蚊搞掂。好，Let's go，我帶你入去食啦。我哋呢走咗入去呢好出名嗰間松屋度食嘢啊！呢間呢，你而家見到呢個飯呢係350 yen 嘅。佢哋呢好好服務㗎，入嚟呢買一張飛之後呢就會俾水你啦，台面呢有好多好多味粉，咁呢好得意嘅。你見佢哋呢有啲 mark 喺度呢，就話俾你知邊個嗌咗嘢，咁我哋呢好方便咁去食呢個飯。